大家好啊，我係一樽腐乳，你知唔知我係咩嚟㗎？我係一種由豆腐製成嘅醬料，製作過程之中有好多人用咗好多心機嚟整我㗎。大家呢都好中意將我用嚟炒餸食嘅，而今日你哋睇到嘅將會係我其中一部分嘅生命歷程。大家可以周圍望下，望下上下左右，唔知今日呢個家庭會用我嚟做咩呢？大家一齊去片。咦，你好似好耐都冇用過我咯喎。喂，又係我啊！你唔記得咗我啦？我就快過期啦，你快啲用我啦！你食咗我一次咋，但係我已經開始發晒毛啦。哇！哇！發晒毛嘅，哎呀，抌咗佢先。就係咁，我就俾人掉咗啦。其實有好多人都同呢個家庭一樣，買得太多，有時用咗一次就唔記得咗，因為放得太耐，所以壞埋。咁樣浪費咗好多人嘅心機同資源㗎。你知唔知道你屋企有冇試過呢？